好，呢邊先啊，我手機呢邊先。好明顯嚇。十六，等你咁開心啊 ，OK。係咁你小家姐同細佬啦，家姐細佬，好啦，不如阿 Madam 負責諗啦，佢哋家姐做咩動作好咧？如果考體能嘅話，係咪 sit up 好啲定點樣啊？sit up 咯。3個啦，我哋3個，係啦。既然佢喺嗰邊都要做咗一陣示範俾你知，佢可以嘅。係啊。訓練過係唔同呢個啲演員嗰個功架。好，唔該晒兩位，恭喜晒。